今日介紹一道五色蔬菜陳皮肉丸一品鍋。我利用咗豆包呢個 app 去分析營養成分，為咗方便計算呢，咁我就買咗一啲有份量標籤嘅食材，跟住呢，我影相，然後問佢，叫佢計算。咁佢亦都係每一項呢好清楚咁列埋呢係有幾多卡路里嘅。咁佢計咗出嚟呢就2624卡路里。咁亦都我又問佢啦，澱粉質含量，佢亦都可以好清楚咁逐樣寫晒出嚟。然之後呢，佢就計算出嚟呢係82.9克嘅。咁我又問佢中醫角度點睇啊？咁佢就寫埋晒屬性啦，同埋佢個功效啦，亦都會提醒你呢有什麼要注意啦，同埋適合什麼體質啦。咁係如果氣血不足、脾胃偏弱呢，係十分適合嘅。咁我就話俾佢聽，我打算做一品鍋，咁佢又會建議我呢去點樣煮法嘅，同埋呢佢會留意啲咩事項嘅。咁但係呢，我就唔係好似佢咁整法啦，我有我自己嘅諗法啊嘛。咁我又問佢喎，而家五色食物咁符唔符合啊？佢答我話未全部符合，因為我漏咗黑色。咁我又奇怪啦，我又問佢，喂，草菇唔屬於黑色食品咩？原來呢，佢誤會咗我嗰個係唔係草菇，佢話我嗰個係白蘑菇。唔緊要啦。咁其實呢 AI 方面呢，你係可以參考嘅，咁就千祈唔好盡信啦嚇。咁我聽佢建議，我係買咗落咗陳皮嘅。咁豬肉嘅調味呢，我就會用砂糖啦、生抽啦、食用油同埋鷹粟粉。咁將佢撈好晒之後呢，咁呢個豬肉呢攪勻啦，咁就係備用嘅，係放落雪櫃度先嘅。咁準備食材啦，而家呢個草菇呢係需要呢批咗嗰個泥腳嘅，嗰個沙腳呢就唔係啦，批得佢乾乾淨淨咁樣。咁然之後呢就需要清洗嘅，咁呢啲泥嗰啲呢就可以洗得甩嘅嚇。至於甜豆呢，就一定要炆咗呢一個唔知叫乜嘢嘅物品啦，總之就係炆咗佢先就好食嘅。淮山啊，最重要就係戴手套去切，因為淮山呢，佢本身嚟講呢係流出一啲汁液呢，係會令到你手好痕嘅。咁材料準備好啦，淮山切好之後呢，就需要呢係用水浸住嘅，清水浸住，唔會變色。咁甜豆啊遲啲落，所以唔使咁快放落去個鑊度。咁至於嗰啲陳皮呢，就要浸軟佢，然後呢切碎佢嘅。因為一陣間咧就會放落去啲豬肉度，咁好啦，放咗落去豬肉度撈勻晒之後咧，就做肉丸啦。當然係，咁而家你見到我就係好簡單咁樣咧，就做晒啲肉丸出嚟先嘅。咁如果你咁開啦，而家加熱水，開大火，然後就冚蓋。滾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咧加呢個淮山啦，同埋肉丸噶啦。記住喎，放肉丸嘅時候呢，就要平均啲喎。如果唔係呢，就有啲熟，有啲唔熟，就唔係幾好啦。嗱，你見我好快脆啊，因為食材嘅嘢呢，係全部都係同一個時間落係最好噶啦，最均勻噶啦。咁我而家好快咁樣攤翻平晒佢啦，然之後冚翻個蓋，計時呢，就計12分鐘。12分鐘之後就加埋個甜豆。
亦都係鋪翻平佢啦。冚翻個蓋，然後計時3分鐘。完成啦！陳皮肉丸、淮山、草菇、